經民聯今次就攞到8席啦，叫做即係如果第二大黨啦，有人咁形容啦。議席嚟講就比上屆少1席嘅。點睇整體嗰個嘅成績咧？今次派14位候選人，8人當選。其實今次咧，喺選委會界別咧，我哋梁美芬同埋帶住我哋新人鄧銘森咧，兩個都入選啦。咁而呢個功能界別方面咧，咁其實我哋亦都係3個界別裏邊嘅現任嘅議員咧，能夠成功連任。另外有3個界別咧係新人，咁啊都係個成績都係幾好嘅。咁我哋就失咗呢個地產界啦。咁啊，地產界咧就的確就係我哋嘅成員咧，對住一個喺業界都相當資深嘅朋友咧，咁呢個就都真係難打嘅。咁所以如果講選委會界別同埋功能界別咧，我哋成績都係覺得都係算係即係合乎我哋嘅期望。咁亦都真係好多謝咧，係各個界別嘅選民，亦都多謝咧係市民啊、選委啊，同埋特別我哋義工團隊啊、業界朋友嘅各方面嘅支持啦。今次都有人形容經民聯即係叫做多位元老叫做唔再選啦，咁啊叫大換血之下啦，而家都算係叫做成功接棒係咪？可以咁講喺功能組別嗰度。可以咁講，其實今次經民聯喺呢個立法會嘅換屆選舉之中咧，我哋最大嘅心願咧就係能夠薪火相傳嚇，即係成功交棒，新人咧能夠成功接棒。喺呢方面咧，我覺得我哋都係真係得到我哋期望嗰個目的㗎啦。咁另一方面咧，都值得檢討咧，就係喺地區直選方面咧，我哋就都係4位新人啦，4位我哋覺得係相當好嘅區議員啦，喺4個區咧分別出戰咧，咁亦都未能夠咧係有突破嘅。咁雖然大家都知道啦，經民聯咧係個背景咧就係工商專業，但係我哋自13年前創立以嚟咧，都冇忘記地區嘅服務嘅。咁所以我哋所到之處咧都係深耕細作。不過咧，我哋個深度係唔錯，但係呢個闊度真係唔夠。所以面對民建聯啦、呢個同埋其他嘅比較喺地區咧時間做得長，亦都係個網絡闊嘅咧，我哋相對咧就係地區網絡係個闊度的確係唔夠。咁所以喺一個咁大嘅選區裏邊咧，係我哋真係發覺係唔夠莊骨。喺個過程裏邊咧，都真係難打嘅。咁但係我都形容為一個非常之好嘅練兵嘅過程，亦都咧係俾個機會咧，我哋咧係重新檢視咧，我哋喺地區服務咧方面咧係點樣咧能夠做得更好。咁啊，所以地區服務我哋絕對唔會放棄。咁亦都是今次嘅地區嘅直選咧係一個歷練，咁能夠為我哋日後咧係更加好咁做好地區服務咧，係一個幾好嘅試練，亦都一個幾好嘅啟示。點睇？譬如出選嗰幾位區議員本身個知名度啦，頭先你都提到話嗰個闊度啊，即係經民聯喺地區直選嗰個闊度可能未必夠，咁嚟緊又會點樣做？即係所謂拓展嘅闊度係點樣做咧？其實嗱，咁當然啦，每一次喺咁大地區嘅選舉咧，就大家都提2個字㗎啦，就係裝腳。裝腳係非常非常重要，因為你無論呢一位特別係一新人啊，而且咧佢哋即使本身嗰個工商專業嘅背景係好，同埋咧亦都真係喺地區裏邊咧做實事，咁一到喺各個不同嘅區。特別咧，佢以往服務不到之處，未能夠到達嘅細區啦，咁嗰度咧就要靠翻咧我哋自己黨團咧，或者係友好喺嗰度嘅裝腳去支持。咁啊，今次呢個整個過程裏邊咧，就的確咧喺呢方面咧有一啲真係捉襟見肘咁樣嘅感覺。咁所以咧就係呢個都係我哋落去做嘅方向啦。咁當然咧就關於個人嘅知名度咧。就一方面係靠自己嘅具體嘅業績，另一方面咧係咪特別係喺個新媒體之下咧，係點樣係利用網絡嚇？因為今次你都見到有一啲都係幾高票成功嘅咧，佢本身都係叫做網紅，咁即係長期以嚟咧都係通過新媒體咧
係讓咧係選民咧一路係留意佢哋。咁所以呢個咧可能都係我哋諗嘅。譬如我哋有啲成員咧，佢都係某一個方面咧係有特長嘅，係咪利用嗰個特長亦都係市民關心嘅話題？真係亦都可以做媒體上面嘅一個網紅啊咁樣咧，咁呢個都係我哋要考慮嘅方向啦。最後都想問下啦，嚟緊入到去議會，經民聯可能首要推嘅一啲重點工作會係跟啲乜嘢咧？又係其實咧，各個不同嘅政團咧，都係好關心呢個大埔火災嘅災後嘅善後，同埋咧係支援咧呢啲災民，以及咧係點樣去重建。咁經民聯咧，因為我哋有相關嘅專業嘅朋友入立法會啦，包括咧盧偉國呢個工程嘅代表嘅立法會嘅位置咧，亦都有卜國明去接任，所以呢個咧都係我哋關心嘅好重要嘅課題。咁當然我哋一路以嚟咧係拼經濟、促發展、為民生解憂難咧，都係我哋嘅主打嘅方面。咁所以呢度咧就都唔需要等到話新一屆立法會開局㗎啦。咁其實一埋班我哋嘅候選人即係能夠成功當選咧，就我哋嘅整個經民聯咧都係就我哋頭先講嘅方向咧，我哋都會啦係度橋，亦都咧有去對政府咧，我哋會有即係實質嘅建議啊咁樣。呢個都係我哋一路以嚟要做，亦都係呢新嘅一屆咧要再一步深化㗎啦。好啊，唔該晒盧偉國。